Hello，大家好，情人節快樂！見到咁大張餐台咧，就知道今日其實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食物嘅。咁就情人節諗住出去同你嘅伴侶食飯啦，定抑或煮翻兩味喺屋企度撐台腳咧？我今日介紹嘅食物係五行金木水火土。究竟點樣嘅配搭先至會令你同你嘅伴侶咧可以和諧啲啊？咁其實如果你話我都唔信呢啲嘅，咁都可以當係攞下靈感啦。我會介紹兩餸一湯嘅五行食物俾大家嘅。咁最近咧都喺屋企執下嘢啊，清潔下嘅時候咧，都會留意邊個位就應該放啲乜嘢嚟到催旺啊，亦都配合翻自己五行金木水火土邊樣嘢多就要去揾邊樣嘢去克制住，邊樣嘢缺就要去揾多啲嗰樣嘢嘅去彌補翻自己。咁其實呢樣咧就我之前喺香港做地產嘅時候咧，都跟唔少業主學過嘢㗎，因為得好多業主咧都識風水，咁就睇樓嘅時候咧帶埋風水師傅啊、羅庚啊呢啲都帶埋嘅。好專業嘅，咁我都學到唔少嘢嘅。咁就係啦，咁到片尾嘅時候咧，我就拍攝咗一個距離我而家住嘅地方3公里嘅屋苑，叫做自在城啊。我而家喺木馬湖度住緊，咁就上一集咧都有講木馬湖究竟有幾好，究竟有幾方便。咁呢個自在城咧都同木馬湖咧好相近，好相似。咁大家可以睇到片尾最後我拍呢個視頻，大家分享。咁因為嗰個單位今次就唔係出租嘅，係放賣嘅。因為之前嗰兩集嗰兩個單位就係放租嘅，咁就呢個單位就係放賣嘅。祝大家情人節快樂！五行嘅金木水火土嗱，並唔係咧貼喺食物上面嘅標籤，而係咧古人用一套大自然裡面嘅元素去總結出嚟嘅自然能量運行規律嚟嘅。嗱，人體本身就應該係一個五行俱全嘅小宇宙。嗱，我自己咧係水旺缺火同埋土嘅，咁假如我嘅伴侶係木旺嘅話，咁就需要金同埋土嚟平衡啦。咁呢一餐飯屬於土同埋金嘅食物，對於我哋嚟講咧，都係好有利嘅噃。蓮藕山藥排骨湯咧就唔錯啦。蓮藕同山藥都係屬土，對脾胃好啦。咁排骨又係屬土，咁再加入幾粒紅棗啊，可以補到火，火可以催旺土噶嘛。嗱，最後咧仲可以加啲胡椒粉，胡椒粉係屬金嘅，咁入啲湯裡面咧調味一下。哇！你睇下啲蓮藕幾靚，揀咗嚿細細嚿試煲。對，就28那天我拿10斤，平常就是正常的5斤 ，OK 了。拜拜。再聊会吗？多少錢？4塊錢。4塊九。5個6人民幣，幫我刨埋。咁就落啲排骨啦，即係帶肉嘅呢一種。咁蓮藕就落差唔多咁嘅份量啦，放落去啦。咁另外呢啲淮山咧，我就成支放落去咯，成支放落去。咁剩翻呢啲咧就用錫紙包好佢啦，就愛嚟炒豬肉片。呢個咧亦都可以係剩咗嘅蓮藕咧，就花生蓮藕炆豬肉。咁呢個跟住再加水加紅棗，咁就可以燉1個鐘頭度啦。嗱，紅棗咧浸軟咗之後就去核，咁啊再加啲粗鹽上去啦。好啦，煲靚佢。
跟住咧，我就中意加滾水落去嘅，即係加滾水落呢個燉盅湯裏邊，係啦。咁個燉盅咧，佢都係屬於土性嘅器皿嚟嘅。咁呢一個餸菜，唔係呢個湯咧，真係土氣十足啦。好，冚蓋，大概咧就1個鐘頭到啦。咁嗰個山藥咧又唔會話燉到爛晒，如果你唔好切佢吓。咁至於呢啲咧飛咗水嘅排骨就包好一包包咁放喺冰箱，咁不時可以拎出嚟用。